粵語諧劇《機械人》，係由文麗、夏春秋、永強、高鵬等聯合播出。現在開始。7點半噶啦，佢仲未到嘅，咁點得噶？明明叫我7點鐘喺度等佢嘅，而家過咗成半個鐘頭啦，連影都唔見。哼，等多陣添呢，我就唔等佢噶啦。美蓮，美蓮啊，美蓮，咦，咩事咁嬲啊？我有遲到咩？哎呀，仲問我有冇遲到添係嘛？喂，你自己唔係冇錶噶嘛？有，你咪睇下咯，望住我做咩啫？睇有咩好睇啊？我個錶咪指住20號禮拜三咯。邊個要你嘅日子啊？我要知道而家幾多點咋？幾多點？你唔記得咗戴錶啊？喂，你係咪想激死我啫？唔係，你死咗，咁我買咗2條飛，咁咪白白嘥咗佢。咩話？你嗰2張飛仲緊要過我條命啊？嗰張唔係，你緊要。如果係就爽爽快快認啦，認你遲到啊！遲到？點樣遲到啊？喂，你話7點鐘喺呢度等我噶嘛？冇錯啊，而家唔係，而家7點半有多啦。點會啊？仲話而家6點半啫嘛。你搞錯咗啦！你將夏季時間較慢咗啦，係咪？點會呢？我話你較慢咗啊，真啊！咩話？你仲同我拗？你睇下頭上面嗰個鐘啊！我頭上真係啊！我頭上係得頂帽啫，邊度有鐘？哎呀，我唔係話你頂帽啊，我話嗰個大鐘啊！邊個啊？睇下嗰個啊嘛，睇下幾多錢啊？嗰個，嗰個都係6.7啫。講鬼你咩？你真係一連長針短針你都分唔開噶噃！6.7、7.6啊！係7.6。咁你認你個錶錯咗啦嘛？可能啊，你同嗰個錶一齊啊！你想點啊？你係咪要我當住？係。咩話？係嘛？我唔係，我係話你講得冇錯，我個錶錯。咁啊，梗係你錯咯。咩話？我唔係錶喎。你唔小心時間就係你錯啦嘛。係，都係唔好講啦，不如一齊趕入去戲院睇戲吧啦。好多人同你去啊。喂，成4蚊一張飛噶噃。你嘅事，我等咗咁耐仲唔夠咩？我走啦。你以後都唔使嚟搵我啦。喂，美蓮，冇咗你我點得啊？喂，你唔好走。邊個叫你咁唔守時啊？你聽我講啊，我冇咗你點得噶？我又帶唔夠錢出街，一陣間翻屋企咁我又點呢度咧？冇咗我原來就唔得嘅咩？你真係睇得起我噃。係。話俾你聽啊！點啊？我呢次係真噶啦，以後唔准你再見我，一概唔准。咁唔緊要，打電話同你傾咪一樣啫。邊個要你打電話？你話唔准我見你面啫，咁啊打電話嘅時候我聽到你把聲，咁啊冇犯例啊。都唔准啫。哎呀，咁啊電話公司着數啦。我得啦，咁可以寫信俾你啊！寫信都唔准。咁郵局又做少一筆生意喎。咁啊真係點先至准啊？乜嘢都唔准喺啦。瞓覺都唔准啊？我理你瞓唔瞓覺啊？我同你一刀兩斷啊！喂，阿美蓮啊，千祈唔好講咁大聲啊！點解唔好啊？你怕啦咩？唔係，不過呢度就唔可以隨便帶刀出街噶嘛。如果人哋聽到你話一刀兩斷嗰陣時啊，你唔使講咁多啦。你我留喺呢度都係冇用噶啦。而家我真係要走啦。喂，等陣，美蓮，你等一陣得噶。我哋做咗咁耐朋友，你俾多一次機會我都得啊。上一次我又准你多一次機會啦。但係結果咧，你又唔係一樣。唔係咧，呢一次咧就真正唔同噶啦。唔同
次次你都係咁講。唔係，呢次真係唔同咧，真係冇得講吓，我要走啦。喂，收件做咩啫啊，咪話我次次你又夠係咁講啦。好啦，哎呀，唔好嬲啦。嗱，總之我呢次咧就真真正正改過自身，以後乜嘢事情咧都準時準候，就包冇得失。咁你睇好咯啩？如果係先至好講啊，再見啦。哦，係咁又多一次機會。呢一次咧，一定要咧立下一個時間表，就依時做事。咦，唔係啦，係啦，呢兩張飛啊，不如一個人去睇戲先把啦。但係買咗2個位噃，咁點啊？有啦，大多對眼鏡睇，冇蝕底，得意咁啊！哎呀，火燭啊！火燭啊！撳住先，喂，老李啊，瞓下啦，係唔係火燭亂咁嗌得嘅咩？我買翻嚟嘅嗰個鬧鐘啊，新嘅鬧鐘係我買翻嚟嘅。喂吓！你俾你位小姐鬧唔夠咩？仲買個鬧鐘翻嚟喎！一早啊，連我都嘈醒埋。咪嘈啦！我係同你講嘛，小李。一陣又小你，一陣又話老李，究竟我老定少啊？我冇時間同你講，我應承咗美蓮，從今日起要規矩咁過生活，7點鐘起床。死啦！7點咁早，咪嘈啦！等我睇下個時間表先。咦，而家幾多點啊，老李？喂，而家7點1個字。死啦！死都冇咁早啊！咩事啊？7點1個字咧，我就要洗面噶啦。喂，你哋同我揸住呢個表先吓，我即刻趕去洗面。好啦，睇你做乜鬼至得？喂，洗完面就點啊，老李？快啲讀出嚟。等我睇下先啦。7點6分，抹面。得咗，咁入邊。7點6分30秒。掛好毛巾啊！7點6分30秒啊！而家29秒30，得咗！點啊？睇下先7點6分50秒行出嚟。喂！係唔係咩都要死緊噶？你咁多嘢嘅，多啦，讀落去。怕咗你啦！7點7分早操。我早操，係，夠鐘啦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3、2、3、4，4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冇氣添。3、2、3，點啊？喂，夠鐘未噶？爭些少啊！爭些少啊！11、2、3、4，12、2、3、4，好夠鐘！哎呀，真係又到下一地啦！快啲讀啦！你企起身再講啊！喂，做咩？快啲讀啦你吓！坐喺樹做咩啫你？嗰個表啊！有冇叫我企起身得冇，但係你又點可以？冇就冇得講啦。咁你讀落去得噶。讀落去。哎呀，7點8分食早餐啊！係喎，喂，快啲拎嗰啲麵包嚟俾我，快啲！喂，你做乜鬼啊？係要坐喺樹嘅咩？嗰個表冇叫我起身啊，點起得身得噶？咁你成日都坐喺樹啊？係咪啊？又係噃。冇辦法啦，起身啦，嗰啲麵包喺嗰度咧，弊啦，個鐘添啊，快啲，要唔要牛油啊？牛油啊！表上邊有冇話幾時搽牛油啊？冇，唔使啦，夠鐘未啊？夠啦！哎呀，喂，你淨係食咗一塊仔麵包啫喎？唔緊要，嗰個表點寫啊？7點9分，食飽啦，食飽係啊，食飽啦，真係飽啊！發你個夢咩？個表話飽就飽噶啦咩？你啊不過食咗一塊仔麵包啫喎！咪咁傻啦！
如果唔飽咧，又唔係7:09噶啦嘛。唉，你啊係咪睇時間先至肚餓肚飽噶？吓？哦，我冇時間同你講啦，係咯，個表係點講？又跟住落去，個表話而家換衫，我即刻換衫，我換衫睇個表。哎呀，你成朝啊講咗咁多嘢都未飲過杯水噃，咁點得啊？喂，個表又話到下晝1點先至飲水嘅，你啊真係要等到下晝1點啊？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喂，你仲唔換衫？吓，喂，你讀下個表，係個表有冇講啊？哎呀，你點可以咁樣出街噶？快啲換啦！係噃吓，喂，又好，一陣間要改下個表先得啊。邊個啊？喂，開門啦！開門，好。喂，做咩啊？你唔得，你去啊！嗰個表咧就冇話明我而家去開門噶嘛。哎呀，你個表啊，點知會有人嚟嘅呢？唉，總之咧，我應承我愛人要遵守呢個表。咁我就一啲都要遵守噶嘛。你管你自己係一部機器咩？係又好，唔係又好啦。但係大丈夫一言既出就駟馬難追。喂，梗係打門嗰個人打到夠，已經走咗都唔定啦。喂，係啦，個表係點講？你自己睇到夠啦。我都要起身洗面噶啦。如果唔係會遲到噶嘛。你換完衫啊，等我啦吓，我好快就得噶啦。早晨，何經理。早晨，今朝淨得你一個啫咩？阿陳呢？佢唔記得起身啊？唔係，佢啊仲早過我起身嘅。不過可能佢係遲啲先翻工。咩話？佢起身早過你，係又遲啲就翻工啊？係。點解啊？經理講起上嚟啊，長篇啦。總之佢啊，點啊？佢搭錯咗巴士。唉，就算搭錯咗巴士啊，都可以喺下一個站落車再搭過噶。阿經理你唔知噶啦，佢啊偏偏要跟住時間做事。原來佢要8點上車，所以8點鐘嗰陣有車嚟咧，佢就唔理咁多，打尖上去。點知嗰架車唔係嚟呢邊嘅咧？哎呀，咁你可以掹住佢噶嘛？我叫佢唔好上去噶啦，佢唔肯落車啊！咩話？有機會佢都唔肯落車？係咯，咁咪佢話佢嘅計劃咧要喺8點15分先至落車，所以就唔肯落咯。哦，咁樣講法，你都算要好遲先至翻到嚟呢處。阿經理，咁你又唔使驚，因為佢又話過要8點半啊到呢處噶。而家就快8點半噶啦，你睇住啊，一夠鐘咧佢就到噶啦。咩話？真嘅？唉，好。而家仲有3、4秒鐘係，等我先吓，係1、2、3、4，夠啦，嚟到，經理早晨，真係到噃佢，冇錯啦，今次冇遲到啩？好，經理啊，佢話冇遲到咧，就唔會遲噶啦。得，唔好講咁多啊，你哋嗱聲開工啊，係，好經理。係咧，陳啊，講開又講，點啊？你點趕得到翻嚟啊？點趕到翻嚟？坐的士咯。哇，咁皮啊！使咗我幾多錢啊？你都唔知。鬼叫你見到巴士就打尖上咩？同你嘅人講啊，真係冇用嘅。你又冇女朋友，又點知道咧？我要聽從佢講嘅說話去做，生活自有計劃噶嘛。我都未見過人有計劃成咁嘅。你未見過，而家就要見下啦。喂，都係唔好講啦。如果唔係，經出嚟啊！各做自己事啦。
啱啱夠鐘做起身吓。打好咗，拎入去經理室先。哦，喂，阿陳啊，點啊？乜咁快啊？打完嗰10封信啊？梗係啦，講得出，做得到啊！如果係咁，可能何經理會睇起你喎。你最好學下我啦，冇咁容易嘅。點解啊？我今日先至開始做啫嘛，咁咪做得有條有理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都係搦信入去吧啦。係喎，差唔多唔記得添。一陣見啊。唔使啦，經理，封信打好啦嘛。打好啦，打好啦呢啲就係啦，何經理。阿陳生，咩事咧，經理？今日你做功夫嘅速度咧，比較平時啊快咗好多。唔見得。哎呀，如果又係得咁多人工啊，做快啲有乜用啊？咩話？阿李生，你話咩話？冇，經理啊，我冇話咩啊？我好似聽到話，如果又係得咁多人工，唔係，經理聽錯咗啫。我聽錯咗。我不嬲都冇聽錯嘢噶啦，不嬲都冇啊，冇就冇啦，係冇，可能咩啊？全聲啊，發你個夢，哼！你究竟有冇話？冇，哎呀，如果唔出聲就你又話咩話？我話冇咩？冇，哼！呢次就算你啊！如果第二次又係咁咧？你因住嚟，係阿陳生，係經理，你跟我入去經理室。係。嗱，老李係咪啊？有計劃嘅生活咧係好好多嘅，晒命啦！唉，嗰個經理啊，電話喎，等我聽下先。喂，南業有限公司，揾邊位？唔該，你叫陳先生聽電話。美蓮小姐係嘛？係啊，陳先生喺咩度啊？我要佢帶我睇5點半嗰場戲啊！你等一陣啊！我去揾佢啊！唔該你吓。好啊。邊個？經理啊！我入唔入得嚟啊？係咩事啊？快啲啊！陳生有電話喎。佢正話同我講緊嘢啊，又點可以啊？係咯，我唔得閒啊。但係我生活係有計劃噶嘛，個表嗰度又冇話明現在要聽電話，我唔聽。如果你唔聽佢啊，唔會。我話唔聽就唔聽噶啦。你出去話俾佢聽，我冇時間同佢講說話，快啲啦。好啦。嗱，經理啊，你一定睇到噶啦。嗱，我做事幾咁有計劃。經理見到我咁有計劃，唔知會唔會攞你個表俾我睇下。好。經理呢個係啦。而家係12點，個表寫住啲咩噶？12點啊？係。肚餓啊！經理啊，真係對唔住啦，我而家要出街食啲嘢。咪閒字我不過呃你啫喎。嗱，你睇下個鐘。係11點半啊！係喎，11點半。咁我忽然間唔肚餓啦，經理。經理啊，你一定信任我呢種依時依候做嘢嘅人嘅。講唔定呢，你而家仲想加啲人工俾我咁啊？係咩？係。咁又未必。未必啊！嗱，你睇下你個表。11點半鐘係做咩噶？睇下11點半，11點半係寫 order。寫柯打嘛？冇錯。佢冇話加人工啊嘛？冇話咩話？經理你個表啊都冇話有人工加噶噃。咁就算我加俾你都係冇用噶。好，你翻出去先。經理啊，係夠11點半噶啦嘛。你要寫柯打噶嘛？仲快啲去，快啲去。經理啊，咁你唔中意嗰啲有計劃嘅人嘅咩？咁我就唔係話唔中意啊，不過咁點咧？一個人有計劃啊，都要有頭腦先至得嘅。係。我頭先嗰個電話咧，係一間大商行嚟訂貨嘅。
咁你唔聽啦喎，咁我哋就失咗個機會噶啦噃。唉，我唔同你講咁多，我而家有事做，翻出去先。係經理。個經理都唔識嘅，一個人啊要有計劃，要點啊？又有乜點啊？有人工加。唉，佢唔加我啫嘛，淨係孤寒獨嘅。咁咪喂，係啦。頭先個電話邊個打嚟啊？美年啊！咩話？美年？點解你唔早啲講噶？你都唔俾我講啊！喂，佢講咩？佢話5點鐘得閒，想你請佢睇戲。哦，真係嘅。咁我而家去買飛啦。遲啦，陳啊，唔使去啦，遲咗。有大把時間。你唔信啊？打電話問佢啊！好啊，我打佢。咁我行開啲先啊！真係冇膽嘅，喂，唔該，你叫美蓮小姐聽電話。好。你睇住啊！睇住。喂，邊位啊？美蓮啊，係我啊。你啊？係，你5點鐘得閒咩？我而家唔得閒啊。唔得閒？點解啊？我已經應承同第二個人去啦。喂，但係我可以。你可以咩啫？頭先你又唔聽電話。我你冇時間聽啊你。我冇咁講啊。係李先生同你講嘅。但係我唔知道係你噃，美蓮。總之我唔得閒睇咧。再見。喂，美蓮，等一等。仲有啊，以後我唔再同你出街嘅。喂，美蓮啊，美蓮。點啊？收咗錢？慘啦！唉，呢一次想唔做黃老五都唔得啦，一日都係你自己衰啦。唉，咁樣依時做事都唔得嘅。唉，我知道唔得就改過佢啦。哎呀，費事聽你噏啦，我都要出去啊。喂，你咁早去邊度啊？去買飛啦。買飛？買咩飛啊？戲飛啊嘛。買戲飛？唔係。美年啊，要我請佢睇戲。佢應承同我去啊。咩話？咩話？再見啦。喂。係為咩啊？你個表啊冇跟我去買飛嗰件事噶喎，你自己啊打埋嗰啲 order 啊。等陣見，拜拜。剛才一節粵語諧劇《機械人》係由偉倫編劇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